Concept 2嘅 rower 咧，即係蛙艇機咧，都係一個比較受歡迎嘅 cardio 嚟嘅，因為咧佢手腳一齊用嘛，比較全身 full body 嘅 workout 啦。好啦，首先帶入去個鞋咧，如果咧隻鞋太大穿唔入咧，用個手指公向外推，然之後索實佢，兩邊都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 damper 1至10嘅，咁就1就係最輕，10就係最重啦，咁自己可以調校啦。拉嘅時候，拉個身要向後挨，拉到大約胸口就得㗎啦。放嘅時候，盡量將條鐵鏈放到去最短，個身要挨前、挨後同埋挨前。咁其實咧腳嘅力大約用60%啦，手咧就用40%嘅力嘅，拉就呼氣。今日當你撐緊嘅時候咧，個 display 咧自動就會着㗎啦。咁你一路撐咧，佢就會一路記錄你撐嘅距離或者卡路里啦。你想轉嘅話咧，你就喺個版面度自己嗰度撳 unit。咁然之後咧，當你要走嘅時候一樣啦，手指公推開佢，就會鬆咗隻鞋啦，將隻鞋向上褪，離開咗嗰個扣，你就可以拎走啦。